大家好，又到咗我哋 Cast 智慧生活放鬆嘅時間啦！我係主持人 Lily Chan，大家好。有聽開呢個節目嘅朋友咧，都知道 Cast 咧就係華人服務社嘅簡稱，佢係一個服務咗社區超過44年嘅非牟利機構，同我哋嘅理念一樣，都係希望大家嘅生活更加精明、更加輕鬆。好多華人朋友咧喺退休之後都可能會感到生活失去方向，又或者新移民嘅朋友喺一個新嘅環境下，對於失去熟悉嘅人際網絡就會變得缺乏歸屬感，又唔知點樣適應一個新嘅環境喎。咁我哋今集節目咧就住呢個話題咧，同大家做一啲嘅分享嘅。咁可能咧好多人都知道咧做志願工作嘅好處，但係當中嘅細節咧，大家可能未必知啦。咁譬如點樣揀一個適合自己嘅志願工作啦，或者過程之中嘅收穫啊，有咩注意事項啊咁樣。最重要咧係點樣透過做義工重拾人生嘅意義，點樣咧更快投入新生活。就住呢個話題咧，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華人服務社社區支援服務部嘅李姑娘 Molly 咧，同我哋做個分享嘅。Molly 歡迎你。大家好，我係 Molly 李姑娘。Molly 今日咧真係好多謝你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啊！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其實有啲咩類型啦，同埋尤其是咧比較適合華人參與嘅，通常有啲咩嘅範疇咧？咁其實志願者嘅服務咧，佢係分好多個範圍啦。咁可能或者我哋最簡單嘅，我哋可以從年紀開始，即係話年齡嚟分一個階段啦。咁有啲係屬於幼兒嘅一啲服務啊咁樣嘅。咁有一啲係青年啊青少年嘅一啲服務。咁有一啲就係可能即係我哋話中年啊咁樣，跟住就分到老年嘅。咁其實咧係唔同嘅年齡階段咧，係有唔同嘅志願者參與服務，咁可能服務嘅內容都會唔同嘅。咁華人咧就比較多，佢哋係即係話服務於華人嘅社區比較多啲啊，喺一個華人組織入邊，即係提供呢個志願者嘅服務會比較多啲。咁啊係啊，因為起碼即係大家喺語言上唔會有嗰個隔膜啦咁好多人咧覺得做義工咧可能係一個好嚴肅嘅事嚟嘅。其實咧做義工需唔需要申請認證啊？又或者有冇一啲嘅培訓會提供嘅咧？咁其實咧義工咧，如果你係淨係話一個好 casual 嘅義工，即係話好非正式嘅義工咧，其實係唔需要嘅。所謂嘅非正式咧，就係提到啦，即係話你幫隔離屋買下嘢啊，幫朋友睇下照顧小朋友嗰啲咧，其實係叫非正式義工啦。咁但係順手嘅。咁呢啲咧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正式嘅義工咧，其實係一個註冊義工啦。我哋話佢係需要啲手續、一啲認證嘅。其實通常咩情況下需要做一個註冊義工嘅咧？係啦，咁註冊義工咧，註冊義工我哋點解要做呢啲手續？首先係第一個係一個澳洲政府嘅一個佢嘅要求啦。係啦，因為係要對佢嘅一啲背景啊。即係要做一啲檢查咁樣嘅，咁同埋咧，同埋即係話對於佢服務嘅人群啦，都係一個保障，係啦。咁其實最緊要嘅咧就係一個無犯罪記錄啦。冇錯。係啦，即係除咗義工申請表之外，仲有一個無犯罪記錄啦。咁其實對於即係換個角度嚟諗啦，即係如果你係接受一個義工嘅服務嘅人。你係服務嘅接受者，但係你唔知道嗰個人提供服務俾你係即係話佢嘅背景點樣啊？但係如果佢係一個註冊嘅義工，佢做晒呢啲所有嘅呢啲即係檢查或者呢啲係背景嘅調查之後，佢先至可以成為一個正式嘅義工。咁你接受服務嘅時候，你都係比較安心嘅。冇錯啊。咁我知道咧，有一啲嘅義工嘅服務咧，可能事前會有啲培訓添嘅喎。通常嗰啲培訓嘅內容係點樣嘅咧？一啲培訓嘅內容咧，其實主要都係包括首先係要安全。咁咧，另外咧就係義工嘅職責啊。咁我哋會講下佢哋工作內容嘅職責。邊啲嘢係佢哋唔可以，即係話會涉及到一啲可能好敏感嘅嘢啦。咁呢啲係佢哋需要知道嘅一啲工作範圍嘅職責。咁另外咧，頭先講到安全啦，即係話
其實我哋咧之前有搞過義工急救證書嘅一個培訓嘅，咁所以咧，因為尤其是對於如果係佢哋服務嘅對象係老人家啦，咁可能有一啲突發嘅事件，有可能即係會喺活動嘅時候會發生嘅。咁咧，如果即係佢哋參加咗呢個急救呢個培訓啦，同埋獲得證書，佢哋其實會更加清楚知道，如果當意外來臨嘅時候，佢哋應該點樣做啦咁樣嘅。另外咧，就一個其實定期啦，呢個就極定期嘅，我哋會有一個溝通能力同埋一個解決問題能力嘅一個培訓俾大家嘅。哇！真係好好喎，因為其實幫到人之餘咧，又自己又學到嘢啦。咁啱啱你提到，即係唔單止係啲救傷啦，咁原來啲溝通技巧，咁都真係好幫到自己啊。係啊，其實好多溝通嘅技巧咧，我哋有義工反映咧，即係佢哋參加完嗰個培訓之後咧，其實佢哋即係佢哋參加完個培訓，其實佢哋都係有一啲收穫啦，即係除咗佢話知道第時工作上邊點樣同老人家溝通啊，同其他人溝通之外咧，其實佢哋話返到屋企都知道，即係同屋企人溝通咧都係有技巧嘅，即係話可能會解決一啲屋企之間嘅一啲矛盾咯。冇錯冇錯。咁啱啱我哋咧提到就係原來都學到嘢喎，又幫到人之餘，咁其實對於啲退休人士點樣去根據自己嘅能力或者興趣揀一啲合適自己嘅志願工作咧？咁其實咧好多退休人士咧，其實佢喺即係佢之前會從事唔同嘅工作啦。咁其實如果係即係對於我哋呢邊嚟講咧，華人服務社咧，當佢申請做志願者嘅時候咧，我哋會問下佢之前有冇一啲工作嘅經驗啊，工作嘅經歷啊咁樣，或者係問下佢嘅有咩意向，係啦，一啲特長咁樣嘅。咁咧其實我哋有一啲即係話而家從事緊嘅義工啦，咁佢哋咧以前咧，譬如話佢哋係做文職嘅，咁可能佢哋英文嘅能力就比較好啲。咁就會可能佢哋會更加傾向文職嘅工作啦，即係志願者嘅時候咧，或者係會做一啲幫手填表啊，即係幫社區人士免費提供呢個填表嘅服務嘅。咁另外咧有一啲咧就係譬如話佢之前即係佢其實佢嘅工作經歷咧，佢就佢又話唔想再做翻工作嘅嗰啲嘢啦，但係佢嘅興趣咧就係唱歌跳舞。而且佢又係有咁樣嘅特長，咁其實咧佢就可以去到我哋啲社區活動中心教下啲老人家唱歌跳舞咁樣嘅。咁甚至咧其實係有一個例子咧，就係有一個我哋以前有一位義工咧，佢係一路都係做家庭主婦嘅。咁佢就話佢從來都冇做過工，佢亦都冇乜嘢特長，但係咧佢即係有一個好想去服務社區嘅一個心啦。咁同埋佢好想去貢獻，咁但係佢就話，但係我冇特長，我又冇工作經驗，我英文又唔係好好，咁我可以做啲乜嘢呢？咁樣，咁其實我哋俾咗佢一啲培訓啦，即係或者呢啲溝通能力啊呢啲培訓嘅，咁咧俾咗佢好多鍛鍊嘅機會啦，譬如話俾佢嚟組織老人家去一齊出去玩啊，或者係叫佢自己去揾一啲中文，即係嗰陣時係中文報紙嘅時候啦，即係會去揾一啲中文報紙上邊值得去分享俾老人家嘅一啲新聞啊，咁樣每個星期咧就即係話新聞分享呢一個環節咧就由佢負責。咁逐漸咧，佢就喺呢啲志願者嘅工作入邊咧，佢就獲得好大嘅信心喎。佢就而且佢又好有成就感啦，因為佢話以前喺屋企咧覺得。洗衫啊、煮飯啊，即係屋企人係覺得好理所當然。但係咧，即係佢從來冇覺得自己可以做啲乜嘢係屋企事之外嘅嘢。咁喺我哋呢度咧，佢覺得佢自己原來可以發掘咁多嘅能力，同埋咧佢獲得好大嘅成就感，
我聽完之後我都覺得好鼓舞。咁其實義工真係俾咗一個好好嘅人生嘅平台俾大家啦，因應自己過去嘅能力啊或者興趣咧，再去貢獻社會嘅，而且咧仲要可以為自己增加咗一個人生嘅價值添。真係非常之值得鼓勵啊！咁嗱，但係好多人咧做義工好得意嘅就係好有興趣做啦，但係咧成日會擔心，哎呀我係咪用好多時間㗎？咁同埋係咪即係譬如我要仲返工嘅，咁我係咪連份工都做唔到咧？咁即係通常嗰個即係做義工個時間安排係點樣嘅咧？一般其實義工嘅工作咧，其實我哋安排嘅時間咧都係好靈活嘅，因為係義工啊嘛，唔係似你好似話真係打一份工咁樣朝九晚五。咁咧，但係義工咧，我哋雖然話係義工咧，一般工作投入嘅時間咧，可能每一次2個鐘，可能長嘅話就3到4個鐘咁樣嘅，睇係唔同嘅工作嘅內容嘅。咁但係咧，即係話雖然義工咧就係話冇錢啦，即係冇一個人工嚟攞啦，係一個真係係發自內心咁樣想去服務去做嘅一個事情。咁但係咧，我哋咧其實我哋呢邊咧義工咧都係好負責任啦。即係我哋有啲義工咧，譬如話佢要出去旅行啊，要突然之間要返工啊咁樣。咁其實只要提前咧同負責嘅一啲主管咧講聲，咁我哋咧就會幫佢安排一啲時間嘅。咁咧，所以話就算你做義工咧，你都可以係有自己嘅一啲安排嘅一啲，譬如話旅行啊、工作啊乜嘢嘅安排嘅，唔會衝突嘅。都好靈活喎，整體嚟講係好靈活嘅。咁好多人咧好驚咧，行咗出第一步之後咧，就發覺哎呀死啦！原來啲時間又唔啱，甚至乎咧唔係自己中意做嘅嘢或者擅長做嘅嘢啦。其實可唔可以有得調整嘅之後？係冇問題嘅，因為其實呢個正常啦，即係唔好話義工啦，即係你好似返工咁樣，你可能睇嗰個廣告，你覺得你 OK，但係你做入去，你覺得唔係你中意。咁其實澳洲係一個好自由嘅係一個好自由嘅國家啦。咁所以其實無論係你做工又好啊，義工都好嘅。其實你幾時話你唔想做，或者係你想轉一個工作嘅內容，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咧其實學我頭先都講啦，咁其實首先咧係最難得嘅係你係有一個願意出嚟貢獻嘅一個心啦。咁呢個係好難得嘅。咁每個人嘅能力啊，每個人嘅專長，每個人嘅興趣係唔同嘅。咁咧，所以我哋或者會一般咧，我哋呢邊咧就係當一個人佢要申請做義工，我哋嘅負責嘅主管同事咧會同佢傾一傾，同埋介紹下我哋呢度有啲乜嘢服務。咁如果佢係試過1次1兩次，佢覺得唔係咁中意，或者係自己並唔擅長，咁其實我哋仲有好多方面係可以俾佢選擇嘅。咁譬如話有啲人咧就話佢好想去服務老人家，但係佢又好怕醜喎，佢可能唔係咁中意社交。咁我哋會提供，譬如話俾獨居老人打電話，俾獨居老人即係話傾心事啊，咁樣探訪啊，咁樣即係電話入邊探訪。咁佢又覺得OK 喎，咁樣咁佢可能去試下咁樣嘅。咁其實係都係好靈活嘅。咁有啲人咧，好似男士啦，男士佢又係譬如話佢又覺得唔係咁出聲啦。如果係男士咁，但係佢又係好想去做嘢，咁或者但係佢又譬如話咁你識唔識剪草啊咁樣，咁可能佢又話可能身體某啲原因啦，或者係乜嘢，咁佢又唔係咁擅長於剪草，咁或者但係佢又好，佢揸車又好叻喎。咁咧佢又可能佢係一個可能人肉嘅地圖，咁佢又可以就負責呢啲接送嘅。咁原來真係呢個義工嘅工作咧，都發掘到好多自己本身嘅潛在才能啊，令到佢可以再發揮啊。咁我又問多個咧，好多人都擔心嘅問題啦。特別咧係華人咧，有部分嘅華人咧，可能個英文程度又唔係好好啦，但係面對呢個多元文化嘅社區，佢就擔心，哎呀，我去到個社區，我可能又唔識講英文，甚至乎有啲香港人佢又會覺得國語我又唔係咁流利嘅，咁點算咧？我去到一個即係義務嘅工作，咁我會唔會好尷尬咧？咁阿 Molly 有啲咩建議咧？有一啲義工咧，佢認為佢自己可能英文唔叻啊，咁或者係淨係識
廣東話唔識普通話，咁佢就覺得啊，如果我落去一個譬如話一個社區中心，有人同我講國語，我點算呢？我淨係識聽，我唔識講喎，咁樣。我想講嘅係唔需要擔心嘅呢啲係啦。咁可能初時咧係會有啲擔憂，但係你會發覺其實澳洲咧係一個多元文化嘅國家，大家都係好包容。尤其是咧，當佢知道你係一個志願者，佢係首先佢係會對你係好尊敬啊，好，因為佢覺得係好難得㗎。另外咧喺我哋即係經驗嚟講啦，即係我哋有試過義工咧，佢真係好驚。咁我哋嘅主管咧，其實佢初時佢可能頭一兩次去做服務嘅時候咧，我哋嘅主管會陪同一齊嘅，會幫佢解決會幫佢解決啊，會同佢介紹一下佢嘅背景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唔需要話好擔心嘅。另外咧，我哋有試過咧，即係好多人啦，咁好似話當佢語言唔係咁有信心，但係咧當佢同佢服務嘅對象融入咗之後咧，佢慢慢又學識咗多一個語言喎，咁樣嘅，好好啊！又變咗學多一個語言，又多咗個技能啊咁樣。我都見好多香港人咧，即係初嚟到嘅時候都唔係夠膽講國語嘅，係啦，因為佢哋比較少用到呢個方言啦。咁嚟到之後做完個服務咧，而家即係我諗普通話都講得非常之嘅流利啊。咁所以真係好多嘅好處嘅。咁嗱，又有一個問題咧，好多時咧係好啦，我自己譬如想做義工嘅，咁自己所有問題都解決晒啦，就反而屋企人咧又會擔心咯喎，哎呀會唔會阿女你做得太辛苦啊？會唔會安唔安全啊？咁譬如面對一啲老人家嘅擔憂，即係屋企嘅老人家，咁我哋有啲咩可以説服個老人家，令到佢覺得哎呀你唔使擔心我做義工啦咁。係嘅，咁尤其是咧，我哋如果係嗰位義工咧，佢係長者嘅話咧，佢嘅屋企人咧係對於佢哋出行咧係有少少擔心嘅，可能初期嘅時候啦。咁咧，因為老人家啦，即係屋企人擔心都係好正常嘅。咁但係咧，我哋長者咧，如果佢一般咧出嚟做服務啊，即係提供志願者服務咧，佢哋咧其實都係好有交代嘅，會同屋企人講，佢嚟華人服務社嘅邊個區，即係我哋有好多個社區中心啊，譬如話去華人服務社嘅 Campsie 嗰度，我星期幾點鐘，我又要去華人服務社 Campsie 嗰度，我要幫佢哋做義工啦咁樣嘅。咁咧就啲仔女咧聽到咧，華人服務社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機構啦，同埋我哋已經有40幾年嘅歷史啦，咁其實都會好放心嘅。跟住咧即係慢慢就係變咗一個 routine 啦。咁阿 Molly 啊，從你所見咧，咁好多即係朋友做完義工之後，你覺得佢哋有個最大嘅改變係啲咩咧？我覺得如果係即係從我嘅工作經驗嚟睇啦，咁咧我哋嘅義工咧，佢從最初期可能申請義工到而家可能已經從事咗幾年嘅義工嘅工作啦。咁佢哋最大嘅改變，即係無論佢哋工作嘅內容係乜嘢，佢最大嘅改變咧係佢哋一個內心嘅一個滿足感。同埋一個佢哋可能初時會覺得好孤獨。跟住而家咧做咗幾年義工之後咧，佢個內心咧係一個好充實，同埋佢會認識多啲朋友，所以佢哋個孤獨感咧係會減少嘅。係啦，咁頭先咧講起話，即係話得做義工嘅一啲成就啊，或者得着啊咁樣嘅。咁另外咧，我呢度又可以講，其實咧我哋對於嗰啲工作上邊特別出色嘅一啲義工咧，我哋會幫佢提名嘅。其實我哋每年咧華人服務社都會提名一啲義工係大大細細嘅，譬如話一啲議員啊，或者係澳洲嘅義工協會嘅嗰啲獎嘅義工獎啊，新州義工獎啊，或者係一啲 council 啊，或者係一啲選區，佢會每年咧都會有一啲義工獎。其實咧呢啲義工獎咧就係為咗嘉獎呢啲社區入邊即係出色貢獻嘅義工之外咧，仲會係俾佢哋一個工作嘅認同，係俾於佢哋一個好大嘅一個鼓舞同埋一個鼓勵嘅。咁或者我呢度可以分享一個例子啦。咁係一個義工咧，咁佢係一位女士嘅，係一位長者嚟嘅。後生嘅時候都係冇從事過工，即係冇做過嘢嘅，都係一生即係可能後生都係為咗屋企啊，
小朋友啊咁樣付出嘅。咁而家佢啲小朋友大啦，孫又大啦，咁咧佢就話覺得自己都好似冇乜價值啦咁樣，即係佢會諗一啲好負面嘅嘢咁樣嘅。咁當時咧其實佢係嚟參加我哋其中一個社區嘅中心嘅活動嘅。咁其實我哋都係鼓勵佢咯。後尾咧佢就佢真係慢慢咁就去投入做呢個工作啦。咁佢初時因為佢細心，所以我哋就擺佢去收錢啊咁樣嘅，負責登記啊呢啲係比較多需要即係 eye on detail 嘅呢啲工作。咁因為呢個活動組咧，活動中心入邊咧係屬於文藝多啲嘅，即係有跳舞啊乜嘢嘅。咁佢可能做完佢嘅本職嘅工作，即係收錢登記之後咧，佢又有啲時間咧去接觸呢啲跳舞嘅。有多樣嘢學到啦。係啦，跟住佢話佢本身從來冇諗過自己可以跳舞，佢自己話自己啦，手腳都唔協調喎。咁樣佢後尾又跟下，又可以跳到一隻舞，慢慢又學到兩隻舞。而家咧就可以代表華人服務社去 council 嗰度表演。哇！佢嘅表演級數真係得益唔少。佢嘅屋企人咧其實好驚訝咯，尤其是佢啲仔女咯，即係話以前即係認為阿媽就係喺個廚房，跟住咧原來阿媽係可以着好靚嘅裙，化好靚嘅妝去表演。我呢個真係一個好鼓舞嘅故仔啊！希望咧即係大家如果仲猶豫緊好唔好做義工啦，我相信咧大家聽完之後都會有自己嘅諗法。可能大家聽到呢度咧都好想知道，咁其實華人服務社有啲咩嘅義工嘅機會，同埋點樣可以加入成為義工咧？咁而家咧華人服務社咧，我哋工作緊嘅義工咧，其實已經超過400個啦。係咁，華人服務社咧服務嘅範圍係好廣嘅，因為我哋咧係有自己嘅幼兒園啦，我哋有自己嘅殘障部啦，同埋老人院啦，同埋其他嘅一啲社區嘅支援服務部嘅。所以咧，如果你係想要參與呢個義工嘅工作咧，其實你個工作嘅內容係好廣泛嘅。係啊，真係好廣泛。同埋我見到你哋有一啲嘅活動都幾與時並進啊，譬如有啲 IT 啊，或者 AI 都有得學啊，係啊。同埋啲防騙，我見到你哋都有一啲嘅嘅活動。之前 Sydney 嘅東區咧就有發生一啲社區嘅一啲針對華人嘅暴力事件。咁其實我哋咧都有進行一啲普及嘅，即係當你遇到呢啲事件，你點樣去尋求幫助？呢個真係有用資訊嚟喎，呢個。咁我哋可以點樣加入華人服務社嘅義工咧？係啦，其實咧想要成為華人服務社嘅義工咧，好簡單嘅。如果咧你係登錄我哋嘅英文網站啦，你就可以去到 Get Involved 嗰度，跟住有一個 Volunteering 入邊咧就有一個義工嘅申請表格。如果你係登錄我哋嘅中文網站，你就可以點擊聯絡我哋，揾到招募義工，跟住咧你就可以點入佢個 QR code， 之後咧你就直接喺網上填我哋嘅義工申請表。咁咧，當你填完咗義工申請表之後咧，我哋會盡快有專業嘅同事會聯繫你㗎啦。咁如果各位老友記，如果你哋咧唔識填呢一個咧，可以將呢個連結咧就請你個屋企人幫你填啦。咁咧就應該可以好快就加入到做華人服務社嘅義工㗎啦。Molly 啊，最後咧，我想問你，對於一啲仲喺度諗緊、仲喺度猶豫緊嘅觀眾咧，你會俾咩建議佢踏出第一步咧？其實咧，我做嘢嘅台面咧係有一句説話嘅，咁咧叫做愛出者愛返，福往者福來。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愛出者愛返咧，即係話當你付出咗愛，你都會收穫愛。係啦。咁其實係一個回饋嘅過程啦。咁所以如果你正在係猶豫緊做義工咧，你可以諗一諗呢句説話啦，你或者 Google 一下佢嘅意思，或者背後嘅一啲古仔啦。咁你就會知道其實咧你做義工咧係一個奉獻你嘅愛，係俾社區。咁其實社區咧可能唔係即刻俾你，但係 in other ways 可能以其他嘅方式會回饋翻俾你嘅。冇錯，我相信呢句都係一個好好嘅人生座右銘啊！咁嗱，其實咧，我諗做義工唔單止能夠貢獻社會啦，亦都幫助咗我哋重建咗人生價值啦。咁啱啱 Molly 亦都即係可能解決咗好多大家嘅疑慮啊，亦都因應佢嘅專長同埋嗰個工作時間咧，都係非常之嘅靈活嘅。咁而且咧，類型都好多元化嘅。
希望今日咧呢啲資訊能夠幫助到我哋嘅聽眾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咧，可以到我哋嘅網站 www.cass.org.au 瀏覽，或者致電總機97894587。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華人服務社嘅活動啊，或者有啲咩義工嘅機會咧，可以去我哋多個唔同嘅社交平台，包括 Facebook、YouTube、WeChat、WhatsApp 同埋小紅書嘅。今日咧就好多謝 Molly 嚟到同我哋做呢個分享啦。咁希望咧我哋下次可以喺一個義工嘅機會裏邊咧見到大家啦。好，今日我哋節目去到呢一度啦，拜拜。拜拜，多謝大家。